好，今日嘅主題咧就係情緒啊嘛。咁呢個主題咧，其實咧都由幼稚園可以講到老人家噶啦，即係話咧幼稚園小朋友啦、小學生啦、中學生啦、大學生啦、成年人啦、老年人咧，其實每個階段咧都好關注呢啲題目嘅。尤其我哋而家喺社會上面啊，成日都講及啊，社會話情緒健康好緊要喎，我哋咧每一個人都要關心情緒喎。咁究竟咧，情緒係乜嘢咧？咁我呢一度咧就有一個畫面俾大家睇下嘅。咁我想大家咧去睇一睇啦。我呢一邊咧見到你哋會見到一個行為同埋情緒嘅分別嘅字眼嘅。咁我想大家咧，我而會咧俾大家睇一睇，呢度有12個嘅詞語啦。咁有一啲係行為，有一啲係情緒。咁我咧會等陣擺喺個 poll 嗰度，即係投票格嗰度咧，俾大家咧去分辨一下邊啲係行為，邊啲係情緒喎。就係傷心、生氣、興奮同埋妒忌。大家好犀利喎！咁呢一幾個咧，真係大家認為嘅情緒字眼，大概咧有大部分啊80%嘅人以上嘅人咧，都選擇呢啲嘅字喎。咁我知道咧，其實呢啲有時咧，我哋都好難去分辨乜嘢係情緒，乜嘢係行為嘅。有時好似哭鬧咁啊，明明佢喊緊啊，咁點解佢唔係情緒咧？咁樣原來咧，譬如係哭鬧咁啦，其實呢個係一個表現嚟嘅，一個行為嚟嘅。咁所以其實哭鬧背後嘅情緒咧，可能係傷心啦，可能係失落啦，可能係生氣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咧知道呢一啲表面嘅字，譬如係打人啦，即係我哋行為咧，打人、踢人、發牢騷、冇禮貌、掉嘢。呢啲咧發脾氣都係一啲行為嚟嘅喎。嚟緊咧，我哋就睇下情緒其實係點樣嘅咧。我哋關注嘅係乜嘢情緒比較多㗎？通常你哋小朋友啦，會咩情緒你哋會關注多啲啊？通常都係一啲咧負面少少嘅情緒咧，我哋咧就會激動多啲嘅，係咪啊？會咧有感覺多啲喎。所以我哋有時講情緒嘅時候咧，嚟嘅時候就好似好即係好刺激嘅字眼啊，好刺激嘅情緒咧，先叫即係有情緒。其實可能開心啊嗰啲都係情緒嚟嘅喎。我又想同大家喺度分享一啲咧大家常見嘅情緒。我哋分別咧係有叫四大情緒啦。邊四大情緒咧？我哋喺度去睇一睇咯喎。大家見到咧，快樂啦，我哋第一個名稱啦，或者你見到一個圖畫，呢一個圖畫係來自一個反轉老朋友嘅一個角色啊！大家有冇睇過反轉老朋友啊？有機會你哋有曾經睇過呢套戲咧，都好幾年前，即係10年8年前噶啦，第一集嚟嘅。咁咧呢一套嘅講情緒嘅功能啊，情緒嘅運作咧，喺我哋人體裏面咧，個腦袋裏面係點樣去主宰我哋嘅咧，或者點樣控制我哋嘅咧？咁樣係啦，原來咧即係咧話我哋人咧其實係有呢啲情緒嘅喎。我哋首先去睇下情緒有乜嘢嘅表現方式先。呢一個阿樂咧就係快樂啦，快樂嘅表現係點嘅？小朋友快樂嘅時候，你會見到啲咩嘅？可能你會見到佢哋好中意笑啦、跳跳紮啦、好開心啦，成日喺度講嘢啦。呢啲咧就係快樂嘅表現。咁另外啦，有咩功能嘅咧？其實咧每一個情緒後面咧都有一啲功能嘅喎。佢個功能咧就係其實係會令我哋積極啲去面對一啲挑戰啦。我哋咧喺充滿能量嘅時候咧就會有呢一種表現啦。好啦，咁講到第二種情緒就係叫話躁啦，呢個角色叫話躁，佢咧就係好嬲啦、憤怒，憤怒係點樣表現出嚟噶？通常咧，我哋就話面紅耳熱啦，好繃緊嘅狀態啦，講嘢大聲啦，小朋友嬲嘅時候會點？可能踢啦、碌地啦、猛整啊，可能會作出打人嘅動作添。咁呢一啲咧就係憤怒嘅表現啦。咁其實憤怒佢本身後面咧有啲功能喺度嘅喎。其實咧憤怒咧係有一啲嘢發生咗，佢想咧維護自己或者保護自己，或者保護身邊嘅人嘅一啲反應嚟嘅。咁其實都係避免傷害嘅一種反應。所以有時人嬲咧係好正常嘅，因為咧係愛嚟保護自己嘅機制嚟嘅。咁好啦，我哋講到第三個情緒啦。
就係咧阿驚啊，呢一個主角咧係阿驚叫 Fear 啦，恐懼啊，恐懼係點樣表現出嚟㗎？恐懼嘅體現出嚟嘅情況咧，就係表現出嚟咧，就係匿埋啦。打冷震啦，提高警覺啦，或者好集中精神係要面對一啲好突然其來嘅事情啊。咁嗰個功能咧，其實頭先講啦，話面對一啲危機嘅時候嘅反應嚟嘅。咁佢咧就係、即係唔想受到危險啊，所以咧唔想受到傷害，所以咧佢有呢啲嘅功能係愛嚟保護作用嘅喎，都好似頭先嘅醋嘅角色咁樣一樣。咁嗱，最後一個啦，就係小朋友都會經常出現嘅，就係喊啦。家長成日同我講，小朋友咧成日喊啊，哎呀唔知點搞啊，好似一日裏面咧都喊好多次，發生好多事，跟住喊好多次咁樣。咁啊表現方式通常係喊啊，或者匿埋啊，講嘢好細聲啊，或者唔敢同人社交啦。咁佢功能其實都有喺度嘅喎。點解會有呢個功能咧？就係其實咧，有時喊係代表乜嘢啊？可能需要人哋關注啊，佢哋需要幫助嘅原因啦。咁所以喺一啲好重要嘅事上面咧，佢哋會有啲即係有啲信息啊、信號俾外面嘅人，佢都係保護自己或者係求救嘅一個信號嚟嘅。咁佢係亦都係代表一啲咧唔見咗啲嘢啊，或者好面對挫敗嘅一個反應嚟嘅。咁我哋係咪經常都遇到呢啲嘅情緒啊？大人有冇呢啲情緒㗎？可能家長都話，其實我都係咁噶，我都係咁噶。我想同大家講，因為人嘅情緒咧係與生俱來嘅。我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畫面啦，或者你哋曾經都聽過呢啲名稱噶啦。喺腦部裏面咧有兩個地區啦，一個就叫做前額葉嘅，就喺我哋咧前面嗰個額頭嘅位置。另外一個咧就係喺叫做杏仁核嘅，杏仁核咧喺我哋咧近住頸部後面嘅位置。咁嗰個位置咧，嗰個杏仁核咧係較細個嘅，即係咧好似杏仁咁嘅形狀噶啦。咁佢咧就有個功能噶喎，我諗你見到個名咧都知道噶啦。一個叫情緒腦，一個叫理性腦。咦，邊一個掌管情緒腦啊？就係杏仁核啦。杏仁核咧掌管情緒腦咧，係你知唔知咧幾多歲咧係會成熟嘅發展噶？杏仁核呢個位置。家長咧可以喺個聊天室話俾我聽，啊幾多歲咧呢個位置先成熟嘅咧咁樣。咁咧原來情緒腦咧杏仁核呢個位咧就係咧一出世已經係有呢一個功能嘅喎。點解啊？你哋係點會知道啊？原來一個小朋友 BB 嘅時候咧，佢哋 BB 嘅時候，我哋出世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有感覺嘅喎，因為咧，譬如我哋遇到好凍嘅時候，我哋會喊啦；肚餓嘅時候，我哋會喊啦；覺得唔夠暖嘅時候，或者好想要人抱嘅時候，又會喊啦；或者尿片濕咗都會喊。所以你其實咧喺 BB 嘅時候都會體現到情緒腦咧，其實已經發展成熟㗎啦，去表達感覺嘅一個機制嚟嘅。咁而咧前額葉啦，頭先我哋講咧前額呢個位，大家咧知唔知係幾多歲咧係發展成熟㗎？佢係掌管我哋理性嘅功能嘅，理性可能係講緊係掌管我哋嘅分析力啦、專注力啦、控制衝動嘅能力啦，同埋思考能力等等，呢啲咧全部都係高階啲嘅功能。相信咧呢一個大家會知道遲少少。哇，好多家長好認識喎，因為咧你哋一講就中咗個答案，係咪啊？我見到好多都係寫25歲啦、24、25啦，咁係嘅。好犀利啊！家長咧就知道咧係呢個係後期發展成熟嘅一個位置啦。所以點解咧小朋友唔能夠控制衝動啦，或者咧好似冇乜思考過就做出一啲行為嘅咧？哦，原因就係原來小朋友咁細個嘅時候咧，佢哋嘅主宰佢哋嘅都係杏仁核個位置會比較多，而前額葉咧就係慢慢先發展成熟，所以佢哋要透過一啲我哋叫社交化啦，或者學習翻嚟嘅一啲嘢咧，先至可以幫助佢前額葉去發展得成熟嘅。所以我哋嘅角色係好重要。如果我哋想小朋友咧前額葉發展得好嘅話咧，我哋就要努力啦。今日咧就係同大家分享嘅就係點樣控制情緒啦，或者係係咪要制止我哋嘅情緒啦，幫到我哋咧認識情緒，或者咧幫到我哋咧嗰個
發展呢？咁有時候你睇到幅圖啦，話小朋友哎呀整爛咗啲嘢，或者咧唔開心啦，或者真係有一啲事發生咗嘅時候咧，我哋咧都會有情緒，家長喺旁邊咧都會好嬲啦，好唔開心。咁呢個時候咧，其實呢一段短片都話俾我哋聽，其實好多心理嘅情況啦，我哋話有啲即係呢個係正常嘅情緒反應嚟嘅，因為我哋都會有時會唔見嘢，我哋都好驚，係咪啊？跌咗嘢或者係真係打爛咗嘢，咁其實我哋都會有反應啦，何況小朋友咧？所以如果小朋友如果聽到家長咧係鬧佢哋嘅時候咧，係批評佢哋唔可以表達，咁樣喊、咁樣鬧嘅時候、咁樣嬲嘅時候咧，小朋友咧就久而久之咧就覺得自己唔可以表達出嚟。所以我哋話，我哋其實情緒係要講出嚟啦，讓人明白啦。如果小朋友唔識講嘅時候點算咧？我哋等陣有啲方法教大家㗎。好似頭先咁講，當小朋友有情緒，我哋其實係咪都應該睇下自己係咪都有啲情緒咧？喺個過程裏面咧，自己感受一下。咁原來我哋咧自我覺察呢一個咧情況咧，係大家都可以咧經常去了解下自己啊，覺察下自己喺咩狀態喎。咁我哋嘅情緒反應係點啦？有時我哋咧，其實可能唔同嘅人咧都有啲唔同嘅表現方法，可能同一件事咧都有啲唔同，即係唔同人咧都可能面對同一件事咧都有一啲唔同嘅狀態出嚟嘅喎。咁點解有啲人係咁？點解另外一啲人又唔係咁嘅咧？咁好多時係同我哋嘅諗法有關啦。咁其實我哋嘅諗法會令到我哋個情緒係會出嚟嘅，有感受。跟住我哋就會透過一啲外在嘅一啲表現咧講出嚟，或者咧做出嚟啦，即係或者行動裡面可以表達出嚟嘅。咁可能我哋好嬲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啲狀態啦，可能隻手會出手汗啊，好緊張嘅時候可能會震啊，呢啲都係一個狀態啦。我哋有冇留意到我哋經常即係有面對一啲事嘅時候，個反應係點樣嘅咧？如果我哋咧想解決一個問題啦，即係譬如話解決一個問題最緊要係咩？第一步就係了解下，咦究竟呢個係咪一個問題先？係啦，即係話如果我哋咧覺得，如果我哋情緒係冇問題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咧即係都唔覺得需要去了解或者去覺察到。所以我哋第一步就係要知道，咦原來我喺呢個狀態裡面咧，問下自己，我而家有咩期望咧？我諗緊啲乜嘢咧？我有咩價值觀咧？或者背後有咩原因咧？咁首先就係第一步就係要去諗一諗，定一定落嚟先。咁我哋咧慣性啦，話我哋左手邊嗰幅圖啊，大家都估唔估到呢個係？我唔係賣廣告啦，大家都可能咧有時喺廣告度聽過。你今日飲咗未啊？咁樣，咁我哋其實咧每日都有啲習慣要做。頭先我哋講情緒嘛，你記唔記得 Covid 嘅時候咧，我哋要量溫度啊？同小朋友返學嘅時候咧，入課室之前，我哋咧門口啦，又要遞張表格啦，或者要量一量溫度嘅喎。可能而家都有啲學校係做緊，因為最近流感高峰期啊，都有時都要不如小朋友量下溫度先，睇下有冇發燒咁樣。原來咧情緒咧都好似我哋嘅身體嘅一啲溫度咁樣嘅喎，我哋可以量度到嘅喎。點樣量度到啊？就係咧靠我哋個感受啦。我哋有咩感受咧？你今日有咩感受啊？大人係咪好易理解到自己啊？相對容易啲係咪？咁所以咧，我哋知道原來咧，我哋都想明白或者了解到小朋友嘅狀態咧，我哋自己對自己敏感都好緊要㗎喎。你哋咧都對自己好敏感啊，因為你哋都知道自己喺今日嘅情緒狀態啦。咁情緒嘅狀態啦，頭先講咗咁多名稱啦。另外咧，原來我哋咧每一種情緒裏面咧都有啲溫度㗎喎。我哋有個叫情緒啦，好似紅綠燈咁嘅一二三格啊。咁我哋就係話，咦，原來我哋喺唔同嘅情緒裏面咧都有啲唔同嘅量度嘅呢個程度之分㗎喎。原來情緒咧都有一個唔同嘅程度㗎喎，即係頭先我哋講生氣咁，生氣其中一種情緒啦，個程度有高低之分，有少啲，有少少嬲，有中等嬲，同埋有非常嬲喎。我哋呢度畫面都見到，我哋頭先講話原來咧，人咧係會有可能有啲時間去會
去到嗰個三嘅，但係原來都係有一個過程嚟嘅。咁個過程裏面咧，我哋如果為意到嘅時候咧，就未必會令到我哋咧去到最高峰，我哋先至發現嘅。所以我哋頭先講緊話，物理降溫聽過啦，我哋發燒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用熱凍水啦，係啦，用敷冰啦，去敷個額頭啦，或者用凍水沖下涼咧，去降下溫，身體嘅降溫係咪？但係咧，原來情緒都可以幫手做一啲降溫嘅喎。咁係用咩方法咧？咁我哋呢啲叫生理降溫法係咪啊？咁就係咧話只要咧身體咧感覺到有40秒俾佢哋去感覺到咧，佢可以定翻落嚟嘅時候，身體會帶動我哋嘅情緒咧，會冷靜翻落嚟嘅喎。咁身體要做啲乜嘢啊？我哋嚟呢度咧有介紹一啲練習俾大家嘅。咁我哋話原來咧呼吸法咧係令到我哋幫助我哋咧可以由咧我哋嘅好衝動嘅行為咧，慢慢變成一個有思考嘅行為喎。你記唔記得我哋頭先講話情緒腦同埋理性腦啊？情緒腦咧，原來係咧好快就已經好快就可以即係着咗嗰個位啦。咁但係咧，原來我哋咧經過思考啦，慢咗落嚟思考嘅時候咧，佢呢啲方法令我哋咧就翻去個理性腦嗰個位去思考啦。咁呢一個方法咧，就大家可以而家去試下試先喎。大家咧試下，如果我講嘅時候，你哋可以一邊做咧，就係我會咧等陣數4秒鐘，咁你哋頭4秒咧，1、2、3、4嗰4秒咧就係負責慢慢吸氣吸。我講完4秒，第二個咧4秒咧，你就要 hold 住嗰個唔好呼吸啦，唔好即係 hold 住嗰個呼吸啦，就係好頂住1、2、3、4，然後再呼翻出嚟，用4秒嘅時間呼，然後就頂住唔好呼吸，跟住咧又1、2、3、4，我哋重複呢個嘅循環咧3次左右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將個身體咧降溫噶啦，將嗰啲情緒嘅程度咧就降溫。我哋而家試下咯喎，準備1、2、3、4，吸氣1、2、3、4，hold 住1、2、3、4，呼氣1、2、3、4，hold 住，係啦。咁咧，大家咧重複呢啲嘅方法咧，就讓身體咧感覺到哦，可以平靜到落嚟啦。咁或者我哋有時會諗下啊，不如飲杯水啦，洗個面啦，都可以幫到手噶。咁另外一個方法咧就叫做咧5、4、3、2、1方法喎。咁我而家需要大家去揾一個安靜嘅地方啦，去聽我去講啦，亦都咧我又播啲音樂俾大家聽下。我講嘅時候咧，你哋就跟住做就得啦。我會叫大家咧做幾樣嘢嘅喎。五係乜？4係乜？3、2、1咁樣。咁我知道你哋會都望到，但係咧你哋而家咧就集中精神。我叫你嘅時候咧，你可以咧就去試一試去觀察下。你可以咧而家集中精神喺你自己身體上面啦，然後你望下身邊嘅環境咧，見唔見到有啲有顏色嘅物件啊？你數5件出嚟啊！而家去望一望，有咩顏色咧？數5種顏色啊！搵到未啊？5隻顏色可能係包括紅色啦、黃色啦、白色啦、黑色啦，我哋所見到嘅。然後我哋又諗下有4個嘅感受啦，4個咧我哋觸摸到嘅物件，譬如你哋坐喺凳上面，摸一摸你張凳係乜嘢感覺？係乜嘢嘅物質啊、質地啊、硬嘅、軟嘅、鞋嘅、滑嘅？感覺下你着嗰條褲啦，你件衫同你個皮膚觸摸嘅感覺。4個可能你對襪啦，或者咧你摸到嘅一啲物件喺你面前嘅物件啦。然後啦，3，而家試下吸氣，聽下我哋有身邊嘅聲音，你聽到咩聲啊？除咗我講嘢嘅聲音之外，仲有音樂聲，仲旁邊有啲咩聲音呢？2，你可以聞到2種嘅氣味，邊2種氣味呢？係咪煮飯嘅味道呢？
係咪食物嘅味道呢？定係你衣服嘅味道呢？定係小朋友行埋嚟嘅時候俾你聞緊一樣嘢呢？我哋咧可以感覺下、聞下，然後最後一吸氣、呼氣。大家咧喺呢個過程裏面咧，就將我哋嘅注意力咧放翻喺咧我哋身邊嘅事物啦，此時此刻見到嘅嘢啦，聽到嘅嘢啦，感覺到嘅嘢啦，幫助我哋咧去放鬆到我哋咧，就讓我哋情緒可以咧停落嚟，唔去咧喺一個咧好高峰嘅狀態啦，讓我哋咧咪唔可以思考到嘅。咦，原來小朋友咧係會點樣㗎？透過點樣學習㗎？我哋個狀態好唔好？我哋嘅情緒好唔好？小朋友睇唔睇到啊？喺我哋嘅行為都睇到㗎喎，或者喺我哋你見到嘅圖片啦，我哋叫社會學習理論裏面咧，講緊咧原來咧，人咧係咁樣透過呢啲社交行為去學習嘅。原來每個人都會係透過觀察啦，記住一啲嘢啦，然後重演翻出嚟喎。呢一個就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嘅。咁如果我哋經常咧都係一個好情緒好高漲啦，或者好控制唔到嘅狀態咧，我哋通常會點㗎？身體有反應啦，會出手啦，或者會出口嘅話咧，呢個都會影響小朋友咧嘅心理啦，同埋即係社交嘅健康㗎喎。因為咧佢哋咧將會咧學習啦。頭先講話學習啊嘛，係咪啊？見唔見到小朋友喺度打交啊？有時咧小朋友喺學校個狀況咧，都有時係同屋企個狀況有關嘅。都未必係每一個人都係咁，但係如果我哋有一個穩健嘅屋企啦，即係俾情緒支援嘅時候咧，我哋冇呢啲嘅打鬧啦，或者係一啲威脅啦，或者口裡面講嘅説話咧，傷害小朋友嘅咧，小朋友就少啲行為嘅問題啦。因為呢個都係學習翻嚟。點解咁樣學習啊？原來我哋腦裡面有個叫鏡像神經元嘅一個神經元啦，就係負責咧去模仿嘅喎。模仿功能就係咁樣嚟噶啦。有冇睇過咧？小朋友咧，見過小朋友 BB 嗰陣啊，佢都會學習我哋。我哋伸脷嘅時候，佢會學習我哋伸脷啦。我哋喺度玩拜拜咁樣，或者同佢咧俾啲手勢佢嘅時候，佢咧都會嘗試咧用佢哋自己嘅手咧模仿我哋嘅動作。其實人嘅模仿能力係好強嘅，所以如果我哋一個好嘅狀態啦，或者好嘅一個平靜嘅一個氣氛裡面成長咧，小朋友就會學識可以點樣同人哋溝通，容易啲去表達到自己。好啦，咁我哋講緊話小朋友嘅安全基地係點嚟㗎？頭先我哋講啦，情緒好重要㗎嘛，因為情緒其實影響我哋嘅成個人功能啊。頭先我哋話，咦，原來咧我哋嘅情緒腦咧一着咗嘅時候咧，我哋嘅理性腦咧就會閂咗㗎喇喎，個功能。咁但係原來我哋嘅理性腦咧要慢慢咧將佢咧帶翻入我哋咧穩定嘅狀態咧，先至可以咧識翻去情緒腦嗰個刺激啊，或者好失控嘅狀態。所以我哋係咁樣去練習翻嚟。頭先我俾兩個練習，大家就係目的係為咗將我哋嘅情緒咧調節到可以去思考嘅狀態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想講下咧，點樣可以幫小朋友提供一個安全嘅情緒嘅安全基地咧？咁首先我哋就係話要先情後理啊。先情後理係咩意思啊？建立小朋友個安全感啦，同信任感啦。頭先大家睇嗰段短片都發現咧，講緊咦，原來我哋接受小朋友嘅情緒係好重要嘅喎。咁但係佢打人喎，咁點算啊？但係打人背後咧，佢有一啲情緒，我哋係要去同佢哋去解讀嘅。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先做解讀咗佢哋嘅情緒啦，然後先教佢哋去點樣做啦。係先去將佢嘅情緒腦幫佢咧調節好先，然後先至去理性先可以走出嚟。係啦，咁我哋可以做啲示範嘅，譬如媽媽爸爸可以咧將你見到嘅嘢講出嚟啦。小朋友打人喎，可能佢俾其他人搶咗一啲嘢玩具啦，你就可以同佢咁講：我見到你咧而家好嬲喎，你而家係咪好緊張啊？或者好唔舒服啊？好繃緊咧咁佢嘅心情係點咧？如果佢講到可以讓佢講，如果講唔到嘅時候，我哋可以代佢講出嚟。然後呢一個方法咧，就係讓小朋友知道我哋可以同佢同理到佢哋嘅心情啊。我哋先情後理，教佢係重要嘅。
打人係唔啱嘅，但係我哋先感受到佢哋嘅感受先，讓佢有安全嘅感覺，佢哋先可以解釋到或者話到俾我聽點解佢會咁做，係咪啊？我哋如果理解到佢點解咁做，可能咧我哋會舒服一啲。不過如果我哋先開始嘅就係理解佢哋嘅情緒啦，俾佢哋一個安全嘅基地去講出嚟啦，或者你去幫佢表達出嚟啦，唔係用打鬧嘅方法咧，讓小朋友咧感覺到佢係安全嘅。點解要咁做咧？就係咧，我哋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個叫安全依附關係嘅一個理論啦。咁呢個安全依附關係咧，就係透過一啲乜嘢去得到嘅咧？安全依附關係每一個人都有嘅喎。其實我哋係被動咁樣建立㗎，你知唔知道？因為我哋咧係我哋與生俱來啦，有爸爸媽媽啦，我哋係點樣去被對待咧？其實就係咁樣建立咗㗎啦。通常咧，我哋講安全依附關係咧，呢個依附關係係0至6歲呢個階段去建立嘅。我哋咧而家小朋友係0至6歲之間啊，所以如果我哋想同佢建立咧，就趁呢啲時間好努力啦。我哋就話，咦，原來咧安全依附關係咧係小朋友 BB 嘅時候去表現出嚟，話到俾我哋聽嘅喎。佢哋透過佢哋嘅表達，我哋可以知道嘅。咁我哋要做啲咩咧？譬如我哋平時咧係佢會回應佢嘅需要啦，同佢玩啊，佢喊嘅時候會安慰佢啦，佢需要嘅時候可能佢需要人哋攬住啊，需要人哋關心嘅時候，我哋會安定佢啦，理解佢啦。呢啲就係一個可以建立安全依附關係嘅方法嚟嘅。BB 嘅反應係點啊？通常咧BB 會攬住媽媽啦，好開心，咁一陣咧就會安定到落嚟噶啦。咁如果佢安定唔到落嚟咧，可能咧就有其他嘅因素啦，咁樣。咁就係咧我哋講緊嘅，咦，小朋友如果俾我哋即係可以好關懷咁樣去對待嘅時候啦，尤其佢哋嘅情緒啦，我哋係關心佢情緒嘅時候咧，佢就會咧建立到一個安全依附關係。但係好可惜咧，有好多人啦，我諗社會上咧，安全依附關係類型嘅人咧，喺外國有調查咧，係唔係特別多嘅，即係呢個比例咧都係比其他不安全依附型嘅關係咧係即係少啲啲啦。所以我哋咧點樣可以咧令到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健康成長啦，有個安全依附關係咧，你同我咧都係做緊一啲好重要嘅工作喎。我哋咧頭先講安全依附關係啦，亦都你哋喺呢個圖片度見到一啲不安全依附關係嘅類型喎。雖然咧我今日咧唔會詳細去講，但係咧你哋可以都了解下佢哋個名稱啦，同埋點樣做咧先會令到佢哋有呢啲情況出現，我哋去避免佢嘅。咁第一種我哋叫焦慮型嘅依附關係。焦慮型嘅依附關係係點樣嚟㗎？就係，咦，原來咧家長咧有時會照顧小朋友照顧得幾好喎，即係回應佢哋嘅需要同埋感受嘅時候咧，有時做到，但係咧有時做唔到喎，即係時有時冇嘅時候，患得患失，小朋友就會覺得好緊張、好焦慮，所以呢一個情況咧，小朋友就會建立咗呢一個嘅依附關係。另外一種咧，就係都唔可取嘅咧，就係叫做逃避型嘅依附關係，就係家長做咗啲咩令到小朋友有呢個退縮啦，或者冇乜社交能力嘅一個表現咧，就係原來咧家長有時好嚴格操控孩子啦，或者我講一就一，二就二，你唔可以有唔可以喊嘅，唔可以有意見嘅，咁同埋有時忽視咗小朋友嘅感受同需要咧，都會令到小朋友會逃避嘅喎，即係喺社交裏面咧去表現出嚟啦。咁最後一種咧就叫混亂型嘅依附關係啦。咁係乜嘢情況下會出現呢個狀態，亦都係最差嘅一種狀態喎。原來咧家長經常打罵啦，無論係即係言語上面嘅虐待啦，或者身體上面嘅虐待咧，都會令到小朋友造成呢一個嘅被忽視啦，或者係即係極度唔安全嘅感覺喎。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話即係喺精神病裏面咧嘅精神健康裏面咧係經常咧係呢一種嘅情況咧係比較多嘅。咁所以我哋咧點樣去建立小朋友嘅安全依附關係咧，對我哋嚟講好緊要嘅。大家喺個社會裏面都成日講要有一個好嘅精神狀況啊，先至可以有個好嘅腦袋去運作、去做嘢、去學嘢㗎嘛。我哋要做啲乜嘢啊？家長如果要建立一個安全型嘅依附關係咧，我哋平時要同佢做乜嘢咧？好重要喎。咁嗱，我哋睇下呢四幅圖啦。咁呢個係一個例子嚟嘅啫。咁當然啦，係比四幅圖多嘅例子都仲有嘅。咁但係我哋暫時係講住4樣嘅例子啊。我哋有冇經常同小朋友一齊玩咧？我哋講緊係有時係單對單嘅陪伴喎。
會唔會小朋友咧唔足夠嘅陪伴，或者係可能有一個家長，可能有幾個小朋友，我都理解咧。家長未必分身到，但係咧原來我哋每個人嘅需要就係咧，我哋要係即係感覺到咧係被愛啦、被包容啦、被接納啦、被肯定啦。好多時候係單獨去有一啲俾我哋叫好似俾營養咁樣，家長可以俾啲營養小朋友啦。同佢哋玩嘅時候可以係多啲讚賞佢啦，俾一啲肯定佢啦。我知道家長好想教小朋友，但係如果咧我哋喺玩嘅時候咧，盡量去減少去教導小朋友，盡量去欣賞小朋友佢做到嘅嘢啦，佢嘅行為啦，我哋都去即係明白佢嘅需要啦，去睇到佢哋有幾好啊，有幾叻，或者佢哋強項喺邊咧，我哋多啲去讚賞佢，就會可以咧讓小朋友覺得我係媽媽心裏面嘅寶貝喎，爸爸心裏面嘅寶貝喎。咁另外咧，頭先講緊承托小朋友嘅情緒啊。我哋講緊係小朋友嘅行為同情緒要分翻開，行為係可以我哋可以教嘅，但係情緒咧，我哋係教唔到，亦都咧唔需要教嘅，因為情緒頭先講係與生俱來嘅，我哋係天然自然就會係有一種感受嘅，所以我哋唔會話因為我俾人講話你冷靜啲啦，你唔好咁嬲啦，係咪就可以停到落嚟咧？咁我哋點樣先可以令到小朋友咧係覺得被認同、被接納咧嘅感受？但又有一啲方法嘅喎。咁另外啦，家長成日都可能俾多啲嘅擁抱啦，多啲嘅 connection 啦，同小朋友一齊讀繪本啦，係啦，讓小朋友認識情緒啦。其中一個好好嘅方法啦，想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叫做命名情緒嘅方法啦，或者係我哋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實驗嚟嘅，大家可能咧喺實驗裏面咧都聽過即係有啲唔同嘅方法，令到我哋咧情緒可以舒緩落嚟嘅。咁呢一個實驗咧係咁嘅。曾經咧有一個嘅實驗咧係做喺一個實驗室裏面啦。招募咗一班咧好驚蜘蛛嘅人嚟做實驗喎，佢哋即係就要去觀察啦，同埋摸嗰啲蜘蛛嘅。咁我哋分咗四組嘅人啦，咁我見到咧，個實驗裏面咧就會有四組嘅唔同嘅大人嚟嘅，去評估下咧當時咧個狀況啦，睇下咦你做每一組人咧都會有一啲嘅即係要佢哋做嘅嘢嘅。第一組人咧，我哋叫命名情緒嘅一個群組。就係叫佢你講出一個情緒，然後話點解你會驚啦，或者點解你會驚蜘蛛啊咁樣，咁就叫佢講出嚟。第二組嘅人咧，就係會叫佢哋去做評估下當時嘅狀況。其實咧蜘蛛有冇危險嘅咧？你咁大個，你唔會有危險嘅，蜘蛛好細隻嘅啫。第三組人咧就係分心先，望下其他嘢。咦，其實咧旁邊都好得意喎。哇，我見到啲裝飾物喎。咦，房間裏面有部電視喎。我睇下電視先，等自己分心嘅。然後咧第四組咧係對照組，係乜都唔做嘅。就我哋睇下呢四組人裏面咧，乜嘢嘅邊個組別咧係可以幫助佢哋咧減輕佢哋嘅恐懼，對蜘蛛嘅恐懼。但係原來最有用啦，或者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命名出嚟，然後同時要講下佢背後嘅原因啦。咁我哋又點樣可以同小朋友咧去講下呢一樣嘢咧？小朋友幫小朋友命名情緒嗱，小朋友識唔識情緒嘅名先？首先我想了解下大家，你覺得小朋友咧認識幾多情緒詞彙啊？多定少啊？小朋友好少識講情緒字眼。所以我哋今日咧就要點樣去幫助小朋友咧學識多啲情緒詞彙，將佢感覺到嘅一啲情緒咧講出嚟嘅時候，可以幫佢咧舒緩到佢嘅狀況喎。咁呢度我講啦，我哋要講我覺得好驚，因為咧見到蜘蛛，大人好易講到。如果小朋友都講到嘅話，其實小朋友都可以幫助佢哋咧，令到佢哋咧可以喺行為上面咧減輕佢哋嘅發泄嘅情況嘅。係啦，咁好多時我哋因為透過咧講咗出嚟咧，其實如果我哋講咗人哋去同理嘅時候咧，會唔會覺得都輕鬆啲啊？我都曾經試過，亦都咧我同啲家長傾偈嘅時候咧，家長同我講：哎呀，我講咗出嚟舒服啲啦。原來講咗件事出嚟，講咗一啲感受出嚟，就讓我哋咧冇解決到件事，不過咧解決咗我哋部分情緒唔舒服嘅狀態。咁我哋對小朋友咧都可以用呢啲方法啦。
嚟緊咧呢一度咧有啲情緒啦。嗱，我哋講緊係有啲唔同嘅情緒啦。呢個係喜悅嘅情緒，睇下大家咧會唔會好似我咁咧？我以前咧真係咧唔係好識用呢啲情緒詞彙啦，所以好自窮啊，成日都係開心啦、唔開心啦，就係好似講晒所有嘅情緒咁。但係原來情緒唔同嘅情緒咧都有佢本身好多嘅字眼去形容㗎喎。譬如喜悅嘅情緒有啲乜嘢字眼啊？譬如係開心咧、興奮啦、感恩咧、好滿足啦、好平靜。頭先大家都投票嗰啲字眼都有啦，係咪啊？平靜啦、樂觀啦，呢啲係自豪，呢啲詞語咧，我哋可以咧學咗佢，或者我哋記咗佢，咦，我哋都用得翻，然後去教小朋友嘅。有時我哋有唔開心，或者我哋有好開心嘅時候，我哋都可以表達俾小朋友聽。哦，今日好滿足啊，因為做咗啲咩事情。咁小朋友又可以將件事同埋嗰個感受咧係聯繫起嚟咧。佢就知道呢啲咧，原來係叫做滿足嘅感覺咁樣。咁我哋另外啦，講另外一啲情緒啦，好嬲啦，憤怒嘅情緒，憤怒嘅情緒有咩形容詞啊？都幾多形容詞嘅。咁我哋話，呢啲啦，唔公平其實都係一個憤怒嘅表現嚟嘅，憤怒嘅一個心裏面嘅底層啲嘅感受嚟嘅喎。受威脅啦，有人攻擊我，我覺得好嬲啦，我覺得受傷害啦，好嬲，好震怒啊！呢個係真係好重嘅詞語啊，係咪啊？憎恨啊，呢啲都係一個憤怒嘅狀態喎。可以教下小朋友用呢啲詞彙啦。另外啦。哀傷即係傷心啦，係咪啊？傷心我哋用啲咩情緒詞彙去表達啊？哦，原來咧孤單啦，都係一個傷心裏面嘅表現嚟噶喎。係啦，迷失啦、沮喪啦、好攰、好失望、好難過，呢啲字眼都係一啲哀傷嘅情緒啦。恐懼嘅情緒啦，我哋有譬如我哋啲字眼可能有好不安啊，我好焦慮啊，我好緊張啊，我好擔心啊。頭先我都俾大家投票啊，有啲家長都話俾我聽，好擔心啊，好擔憂啊，咁樣唔知點算啊咁試下咧用下多啲唔同嘅情緒詞彙，幫助小朋友咧解開佢哋嘅心裏面嘅嗰種咧講唔到出嚟嘅一啲情況喎。咁我哋面對一啲情況啦，譬如，小朋友喺呢一度啦，當佢咧唔開心啊，感到咧好唔失望啊，係咪啊？小朋友唔能夠嚟我生日會喎，小朋友係點樣㗎？通常就扁起塊面啦，或者發脾氣啦，或者打人啦、推人啦，好唔開心啦，係咪？有時都有一啲失望嘅時候，有啲行為出咗嚟。我哋話接納小朋友嘅情緒，唔係接納佢嘅行為。行為我哋稍後再會教，但係情緒我哋要接納嘅。我哋可以講咩呢？小明，你最好嘅朋友嚟唔到啊，你咪覺得好失望啊？媽媽見到你好失望啊，因為咧，你最好嘅朋友嚟唔到啊。咁樣重複翻俾佢聽咧，佢知道咧呢啲叫失望嘅情緒。咁另外啦，當小朋友好嬲嘅時候，細佬打我咁樣，咁點算啊？我哋好多時第一時間就想教小朋友，你唔可以打人㗎，你唔可以打哥哥或者你唔可以打細佬㗎咁樣，咁你要讓弟弟㗎咁樣，咁嗱呢啲説話咧，我哋係。好快就走咗出嚟，但係我哋有冇諗過點解佢會有呢一個行為打人嘅行為先？如果我哋同理咗佢，哦，我知道啦，你無啦啦俾人打咗一下，你覺得好無辜啊，係咪啊？咁如果細佬打咗一下，我要即係再打翻佢一下嘅時候，咁可能小朋友咧都會有呢啲情況噶嘛。咁我哋就第一時間唔係要教導佢，而係咧同理咗佢嘅心情。我知道俾人打咧，覺得好唔開心、好嬲啊、好無辜啊，咁樣。咁小朋友咧先至會知，其實咧佢係被同理咗，咁然後先至再下一步教佢。咁但係咧，我哋可以點做啊？咁先至係下一句咯。所以我哋嘅講緊係先情後理咧，要有一啲同情佢嘅感受啦，俾一啲回應方法啦，話哦原來係咁，難怪啦。咁你可唔可以講多啲俾我聽啊？你諗緊啲乜嘢啊？咁你一定好嬲啦。咁然後先至去講翻俾佢聽究竟咧要點樣做好啊？好多時我哋唔知用咩方法咧去教小朋友情緒嘅話咧，我哋都建議咧大家咧可以咧參考下一啲繪本喎，我哋叫優質繪本啦。呢幾本咧都係我揀出嚟嘅一啲幫助小朋友咧係理解情緒嘅一啲繪本。咁有一啲咧就係譬如小火龍啦，小火龍不噴火咧就係講緊咧我哋做得唔好嘅時候啦，或者我哋咧有一啲能力上不濟我哋嘅情緒係點樣去舒緩嘅咧？爸爸媽媽去做乜嘢咧？咁另外啦，長頸鹿不跳舞啦，不會跳舞啦。咁呢個講緊俾人取笑嘅時候啦，佢點樣去過渡佢
嗰個難關啦，跟住咧勇敢起嚟嘅。咁眼淚博物館就係講緊，誒原來眼淚都有佢嘅功能㗎喎。情緒大飯店啦，呢一個就係講緊情緒嘅作用同埋種類啦。小朋友可能透過呢啲有圖畫圖像咧去理解下情緒究竟係點樣㗎，好似好難形容喎。咁佢可以咧睇下啲圖畫去幫助去了解係啲乜嘢嚟嘅。另外一個就係叫做別傷心，我會陪着你嘅繪本啦。其實都係俾大人睇嘅，因為咧我哋知道咧，其實我哋嘅情緒啦，我哋嘅心情咧，其實係需要被理解，我哋先至可以咧走出嗰個陰霾啊，然後先至可以有力量去繼續去做我哋想做嘅事嘅。呢一啲都係推介俾大家嘅繪本啦。如果有機會嘅，可以同大家小朋友去借書啦。咁嗱，今日咧因為時間所限啦，我都想播少少嘅片段俾大家睇咧，係關於咧小朋友係喺一個即係一個個案啊，就係啊佢咧就係前面就係講話啊佢要食叉燒飯喎，佢好想咧係得到爸爸媽媽咧俾佢即刻即時嘅滿足佢，不過咧佢仲攞唔到啦。另外咧就係有其他嘅狀況啦，家長都好想教佢啦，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去教啊。如果你哋好想睇嘅全集咧，你哋可以咧留翻個名啦，就係港台嘅節目嚟嘅。咁就係其實咧同小朋友一齊咧係生活嘅時候咧，要考驗嘅其實係家長嘅耐性啦。咁喺呢一個狀況底下咧，頭先社工都有講一啲嘅例子，可以點樣做啦。我哋其實都係會將佢嘅期望啦，佢想要嘅嘢講出嚟。譬如佢小朋友真係咧好想要叉燒飯呢件事，因為咧呢個叉燒飯嘅故事啦，咁佢就大嗌大叫，佢話我要叉燒飯。咁爸爸媽媽咧就即係都好想去滿足佢，所以咧就點樣辛苦咧都會買俾佢啦。咁但係佢同人要求嘅時候嘅態度咧就唔係咁好喎。不過咧，又好想急住俾一啲滿足佢喎，咁所以最後咧家長咧就即係容許佢即係俾佢食啦。咁我哋唔係話唔俾小朋友食叉燒飯，而係咧我哋如果有限制嘅時候，我哋好多時候都會出現限制，係咪啊？我哋生活上面都有好多唔同嘅挑戰同限制啦。譬如係我哋唔會有好多資源去買嘢俾小朋友，我哋都會話俾佢聽，小朋友我哋即係我哋都有界線嘅，即係我哋咧就話我哋有幾多錢只可以咧買到啲乜嘢，或者我哋今個月咧就唔可以再買任何一樣嘢。我哋生活裏面都係充滿住呢啲嘅要選擇嘅嘢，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都俾一啲指引佢，可以同理咗小朋友。我知你而家好想要啊，不過我哋咧今日買唔到叉燒飯喎，咁我可以點啊？咁將佢嘅期望講出嚟，你好想食啊，係咪啊？係咯。如果而家食得唔到，覺得好失望啊，然後就再俾佢一啲嘅選擇，就係你可以揀啲乜嘢啊？可唔可以揀聽日食咧？可唔可以揀下個星期食咧？咁都可以讓佢有啲選擇嘅時候，小朋友咧就會覺得佢個腦咧就走翻去個理性腦嗰個運作啦，就係咦，我要去諗下揀咯喎，就唔喺個情緒裏面咯喎，我揀我聽日食啦，或者我下個禮拜同嫲嫲一齊食啦，呢啲咧都係佢可以作出嘅選擇嘅時候，就會去翻佢個理性嗰個方向啦。咁所以我哋話盡量喺小朋友喺有情緒嘅時候咧，我哋就唔作教導住，而係將佢嘅情緒降溫咗之後，先至同佢再介紹俾佢聽，再解釋俾佢聽。同埋好多嘢我哋要預先協定啦，俾一個適切嘅後果小朋友啦。有時都可能容許小朋友有啲失望咧，都係一個訓練嚟嘅。不過我哋都要解釋俾小朋友聽點解會冇啊，或者我哋可以點樣做啊咁樣。我哋今日嘅總結啦，其實咧我哋就係想教小朋友同情緒做朋友喎。好似我哋嘅責任啦，亦都係咪啊？家長都好想小朋友控制到情緒啦。原來咧情緒咧係唔係控制翻嚟嘅，其實係我哋要咧去理解翻嚟嘅。咁教小朋友做同情緒做朋友，先決嘅條件咧係家長先去認識乜嘢係情緒。咦，自己有情緒嘅狀況係點咧？我哋可唔可以講出呢啲情緒嘅名咧？咦，我哋都講得出喎，我哋又教小朋友去講啦，或者頭先我哋話有啲方法嘅，有啲我哋自己
平靜落嚟嘅方法咧，都可以一樣教小朋友一齊做嘅喎。或者見到小朋友好辛苦嘅時候，或者好緊張嘅時候咧，我哋可以介紹呢啲方法俾佢。不如你同媽媽一齊深呼吸啊！我哋練4個深呼吸咁啊，吸氣、呼氣，讓小朋友知道咧，佢係有方法去管理或者控制到咧自己嘅心情咧，慢慢咧當佢咧消化咗落嚟咧，慢慢當身體嘅狀況咧係降溫，係啦俾佢咧就可能好緊張嘅狀態，慢慢就同佢咧放鬆到落嚟。然後咧就要同理孩子啦，我哋知道小朋友嘅情緒係要被同理啦，因為佢哋係學習緊我哋係點樣做。如果我哋都識得同理佢嘅時候，佢嘅同理心就係咁樣建立而嚟嘅。咁同理心建立咗有咩好處啊？其實佢社交情緒發展好嘅時候咧，整體嘅即係將來嘅發展咧，亦都會咧隨之而嚟嘅。因為當情緒高漲嘅時候，或者我哋有試過啦，俾人鬧嘅時候，我哋個情緒好緊張啦，我哋係運作唔到嘅，諗唔到嘢或者聽唔到任何嘢嘅。譬如喺課堂上面嘅時候，俾人鬧啊，或者老師喺度話我做得唔好，咁我成堂咧都係專注唔到嘅，因為咧我就係覺得點解我會俾人鬧，或者我個情緒咧未落到嚟咧去聽到老師講任何嘅嘢，所以咧佢喺屋企都係一樣啦。我哋要同理小朋友啦。如果我哋要鬧小朋友先咧，小朋友就聽唔到我哋想教佢啲乜嘢。先情後理咁重要嘅原因係讓小朋友喺我哋身上邊學識乜嘢係即係表達啦，點樣表達係最適宜啦、最合切啦、最適切嘅。咁呢樣嘢係可以讓小朋友喺我哋身上面學到呢一啲就係我哋身教啦。好啦，咁今日咧就分享啦到呢度啦。另外咧就係有一啲嘅好重要嘅分享俾大家，因為咧大家聽一次唔夠噶嘛，係咪啊？因為管教其實係好漫長嘅過程嚟嘅。咁我哋咧就推介一個線上學習課程俾大家。我哋嘅智慧幼苗基金咧就嚟緊啦，2月份咧我哋有一個正式係推介俾家長嘅一個課程，就係家長可以點隨時隨地啦，免費學啦，學一啲管教嘅知識嘅。咁我喺呢度咧播段短片俾大家睇一睇啦，究竟呢個課程係點樣嘅咧？可以而家去收睇嘅。點解小朋友講極都唔聽㗎？點解我用咗咁多方法，小朋友仲係咁曳呢？唔少家長都會睇書、參加講座，甚至係入家長群組，希望可以揾辦法解決育兒問題。但係呢啲問題仲係不停咁發生。如果你想改善小朋友嘅不當行為，提升親子關係，建立一個穩固嘅育兒基礎，正向育兒樂家長管教課程就啱晒你啦！課程內容係參考由2間大學研發嘅 HOPE20教兒樂家長培訓課程。課程據實證研究，有效改善幼兒嘅學前概念同埋語言能力，顯著減少家長親職壓力同埋子女嘅不當行為。課程分為初階同埋進階2個階段。喺課程前後，我哋都會有一份簡單嘅問卷，檢視家長嘅管教狀況。初階課程包含咗9段3至4分鐘嘅育兒技巧短片，等你可以掌握基礎技巧。進階課程有9堂，每堂12分鐘。教學影片內容包括概念講解、超級奶爸家庭案例示範、功課實踐介紹同埋簡單嘅測驗。通過咗測驗之後就可以進入下一堂啦。如果想達到最佳嘅效果，建議進階課程每個星期完成1堂，大概2個月就能夠完成整個課程。之後我哋就會頒發一張電子證書俾你啦。講到呢度，不如我哋又聽下上過課程嘅家長佢哋講啲咩啊？係好短時間即刻可以做到個效果，咁又唔使阿媽發脾氣，阿仔咧又好快冷靜到。印象深嘅咧就係我個仔自己做錯事咧，會翻嚟屋企第一時間同我講。咁我覺得好開心。我其實問過佢點解你唔驚媽媽鬧你嘅咩？點解你會話俾我聽啊？媽咪唔會鬧我嘅，我講俾你聽，你係會話翻俾我聽點樣可以做好啲。上完個課程之後咧，我信心大咗嘅，同埋因為我上完呢個課程之後咧，我帶咗好多技巧啊，或者好多知識落去啦，咁可以即係喺唔同情況之下都可以運用翻喺小朋友嘅身上啦。我屋企人啦，我同事啦，都覺得我人正面咗好多。一個真係有用或者啱自己嘅方法咧，係真係改變到自己同即係改變到自己人，即係人哋都覺得你有改變嘅喎，呢樣嘢，我覺得好犀利咁樣。快啲開始你嘅網上學習旅程啦！知識冇界限，慈慧帶你看世界。